大家好，我係貓哥啦。咁喺呢一堆車入面咧，即係 Mini GT 新嘅呢一堆車入面咧 Kaito House 咧當然都冇缺席到啦。咁就一部 Datsun 嘅510嘅，我叫佢大腳八版本嘅越野款式啦。咁點解我會買咧？咁好特別嘅一款車嚟，因為之前其實我冇買到，我俾佢個外觀吸引咗。咁買翻嚟同大家做開箱啦，咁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以及細節方面有啲咩唔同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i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咁Datsun咧當時係為日產打去海外市場嗰個品牌啦，而1960年咧創立嘅，咁主攻北美市場啦，咁一直去到1986年咧先進入翻日產旗下嘅品牌啦。咁Datsun 510呢個名咧，其實係喺北美嗰邊俾人哋叫做窮人寶馬嚟嘅。咁呢個牌子除咗出咗普通嘅4門版本之外啦，亦都出咗5門嘅揭蓋旅行車啦。咁今次咧由Kaito House 嘅主理人阿 Jun 咧，係重新設計呢一部座駕啦，更加大玩越野風格，加上一個類似大腳八嘅4驅系統啦，令車身高咗唔少之餘咧，整體個玩味性亦都相當之高嘅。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已經睇到呢一部車啦。嗱，咁其實呢一部車咧，真係你話喂真實世界嘅資料多唔多咧？其實就真係唔多嘅。但係我發現咗啲好得意嘅嘢咧，就係話咧，原來首先講下呢一個車架先啦，講緊係呢個車下面呢4個轆嘅大腳八設計啦。原來網上面咧係有專賣呢一啲所謂大腳八款式嘅車架嚟嘅。咁只要個車殼啱嘅話咧，啱尺寸其實就可以吸上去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候我會見到有啲所謂嘅 MX5咧，點解都會有大腳八咧？就係咁樣玩法啦。咁今次阿 Jun 咧同樣地將呢架 Datsun 嘅510咧大玩大腳八嘅風格啦。咁整體嘅噴塗方面咧，我開頭都會以為咦點解咁似嗰啲所謂隱藏車啦？咁其實佢就用咗一隻叫做生鐵銀嘅款式嘅，咁配上咗一個虎紋嘅拉花啦，咁成個質感咧相當新潮嘅，而沙板嘅部分亦都好有過往 Jun 嘅設計風格，玩味十足啦。咁當然就更加係推得啦。咁好得意啦！我過往其實係冇呢一類型嘅車，咁既然係咁，不如攞出嚟玩下啦，睇下會有啲咩 style 嘅出現啦。咁亦都點解會俾人話係窮人寶馬呢？咁我哋今集咧就一齊嚟睇下啦。咁嗱，我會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去講嘅。咁好，鏡頭一轉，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咁其實第一點，當然我終於明白點解叫窮人寶馬啦。咁呢架咧其實喺當時嚟講係 E 系列嘅 E30、E28嘅效果嚟嘅。或者寶馬2002類似嘅設計啦，咁當時嚟講就係呢幾款嚟嘅，咁呢款車大家會睇到其實係有類似佢嘅影子嘅4盞圓形嘅燈咧，非常之精靈啦，而且可以透過個晶瑩通透嘅燈罩咧，可以睇到裏邊嘅菱格格仔花紋咧，非常之盞鬼嘅，令到成件事個復古味提升之餘咧，中網嘅部分啦，散熱網個位置嘅幼滑度咧，每一條嘅紋理清晰可見嘅，咁叫得當然大玩少少改裝啦。當然就係呢一個前面嘅呢一份我哋叫頭鏟嘅設計。雖然你話喂裝飾大過用途，咁呢個梗係啦，嚟到玩大腳八就梗係要有咁高得咁高啦，係咪先？咁另外啦，車頭冚嘅貼合度啦，依然都係非常之高質素啦。咁唔需要多講噶啦。好啦，打開引擎之後咧，其實咧我喺做資料搜集先知，原來外國咧好多人玩呢款車嘅，而且咧呢款車嘅機器咧原來有好多唔同啦，包括 CA 系列嘅機器啦、L 系列嘅機器啦。咁今次我睇翻資料咧，應該就係打頭盔先啦，應該係 SR20嘅藍本去作為改裝啦。咁經過設計裏邊咧，可以睇到一啲點火線啦、進氣位置啦、一啲生氣嘅走位啦，睇得非常之清楚之餘咧，塔頂嘅部分咧依然有做到上顏色嘅，咁質感亦都相當豐富啦。而嚟到車側嘅部分啦，當然大玩虎紋迷彩嘅設計咧，令到成架車嘅
越野感覺係強烈咗好多啦，亦都係符合翻嗰個味道啦。如果你話喂成架車用翻綠色咧，我就覺得好怪雞噶啦，成個質感啦。咁嗱，今次咧喺配件上面咧，亦都配搭咗兩塊 Kaido House 嘅滑浪板啊。我唔知點解一種感覺咧，呢塊板咧好快會變成1:1嘅，應該現實世界好快會有，而且佢哋嘅官網應該係有得賣呢塊嘢嘅，我覺得遲早嘅事啦。咁先唔好講啦，咁啊繼續講太遠啦。咁其實拉開咗呢塊板之後咧，其實係可以清晰地咧見到咧 Kaido House 嘅花紋嘅，非常之靚仔啦。咁啊大隻字，基本上係你有儲開 Kaido House 嘅都知道，其實佢哋阿 Jun 咧喺設計方面咧都非常之會每一次投入喺呢個字體方面咧係用咗唔少嘅部分嘅。咁啊，亦都講啦，透過呢一個咁方方正正嘅呢一個設計方面，可以清晰見到裏邊嘅內部結構咧係有上到顏色之餘咧，咁其實作為呢個大腳八咧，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大家可以從車尾嘅玻璃咧，其實可以見到佢有一個好厚實嘅支架嘅。咁唔講唔知喎，原來呢一個車架咧，呢一個車嘅支架部分咧，其實原來咧係有包埋俾你嘅。咁總之你做得到咧，揼到落去咧，佢就會即係你買到啱嘅就吸到上去，就已經可以做到你想要嘅嘢啦。咁我自己咁睇啦，喺車尾嘅部分咧，亦都較為有驚喜嘅。冇諗到咧，其實呢一啲細位咧，阿 Jun 咧依然係有做到啦。咁第一點咧，當然就係水晶件嘅車尾燈係有做到分開顏色嘅。咁呢度亦都做得幾好啦。咁仲有死氣喉啦，亦都係有用上獨立分件嘅設計啦。咁最後一樣嘢當然唔少得嘅就係 Kaido House 嘅車牌，仲有一個510嘅設計啦。咁呢度咧個車廂部分咧依然有俾足你嘅 logo 嘅設計啦。咁其實個底部咧我都同樣覺得精彩嘅。咁當然要值得講下啦。咁話晒咧都係 Kaido House 過往不嬲，佢哋玩咧都係玩幻彩底啦。咁今次咧將成架車升高咗之後咧，更加可以睇到整體嘅車內部嘅一啲支架走位咧係真係有別於一般嘅家用車嘅設計嚟嘅。咁如果大家之前有儲開嘅朋友咧，真係都不妨玩下啦。咁我自己點解會買？因為我哋呢啲冇乜機會中隱藏版嘅人，咪當好似自己中咗隱藏版咁咯。因為呢隻顏色真係叫生鐵銀啊嘛，咁成個質感就係咯，遠睇以為隱藏版，咁但係又毫無違和感喎，成件事啦。咁有興趣嘅朋友真係不妨可以去買下嘅。嗱，咁其實今集咧就真係相對地比較簡短少少啦。咁最主要等大家喺唔同風格之下嘅車又會係點啦？咪住先，最後一樣嘢啦。咁其實叫得大腳八咧。車胎嘅結構咧，今次呢一度都有注重到每一個嘅立體度嗰個坑紋啊，咁越野感咧係更加濃郁嘅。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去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我會俾佢8分嘅。咁整體嘅質素亦都相當唔錯啦。生鐵銀所呈現出嚟同老虎紋嘅，即係呢個虎紋迷彩嘅對比度啦，亦都相當之唔錯。配上鮮紅色嘅配件啦，可以話整體成個質感咧，可以話係豐富嘅。咁加上一個咁新穎嘅大腳八設計啦，令到 Kaido House 嘅味道咧更加濃郁啦。咁大致係咁啦。又咁講，如果大家冇抽過隱藏版嘅，不妨買呢部當滿足下自己啦，都幾唔錯嘅。係啦，大致係咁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咁嚟緊咧仲會開啲咩車咧？咁我都係陸續咁樣去開啦。咁未知未 plan 緊嘅，咁都會，總之就一定會開啦，係啦。咁唔知大家對於呢架車嘅感覺係點啦？歡迎留言話我知啦。咁最後啦，記得要 like 小弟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